Hello，林小姐，就拍條片俾你睇睇。實物呢就咁嘅。表面呢有少少鞋鞋地嘅，呢啲係佢本身啲肉質嚟嘅。咁摸落去其實又唔會特別鞋，少少啦。指甲摸呢少少嘅，呢啲係唔係瑕疵嚟嘅？即係因為見唔見到佢呢度有啲棉啊，白色嘅棉呢，佢啱啱呢個位呢，打磨到嗰啲棉上面呢，佢應該係啲晶體啲紋嚟嘅，即係晶體同晶體啲之間啲坑紋嚟。咁呢邊就冇嘅，係另一粒，另一粒就冇頭先嗰啲坑紋。呢度有少少啦。咁打燈呢，就冇裂嘅，其實都幾綠嘅。咁但係呢，影出嚟呢，始終佢會顯得鮮色啲嘅。實物呢，就個色會深少少嘅。